我話有一晚敲佢門，嗰個男同事叫佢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好通緊張，佢，去佢個房通佢。CY 葉話分享一個大飯俾同事食咗個飯，好慘喎！係呢個我會投你啊，CY 葉。係佢係冇瞓入間房。正想問你個 friend 有冇諗過自己點解冇得入？佢可能2條到1秒搞掂啦，係嘛？係。但係我先唔小心，我啤咗10條出嚟。有冇啲咩啊因？為要撳幾多數字㗎嘛。係啊。佢話我唔小心，忍唔到啊！忍唔到。我撳咗1000。